我哋去頒發俾學生嘅獎學金咧，其實都接近14至15萬嘅港幣。咁其實有時咧就佢哋英文唔叻，其實就可能有啲唔同。咁啱先咧，我都參觀咗學校啦。對於特長嘅學生，中一入學咧都有獎學金呢個計劃。咁請問係點樣？需要符合啲咩條件嘅小朋友先可以拎到獎學金咧？暫時如果我哋話特別設俾中一嘅學生咧，我哋就有一個叫即係 Dr. STEM 嘅獎學金嘅，係啦。咁主要嗰個就俾一啲同學佢喺創科嗰度啦，有即係一啲特長啦。咁我哋嘅要求就係包括即係佢喺小學佢已經有一啲創科嘅參與啦。咁中一入到嚟嘅時候咧，咁當然都要參與翻我哋自己學校嘅一啲活動啊或者比賽。咁如果當中表現優異咧，咁我哋就會頒發呢個獎學金。中一有5個名額，咁就除咗有一個現金獎嘅獎學金，亦都即係我哋會去津助佢哋去一啲同創科有關嘅交流團啦。都可以順帶一講嘅就即係除咗Dr. STEM 呢個獎學金咧，其實學校唔同嘅範疇咧，我哋都有獎學金。我哋都係希望盡量好多唔同嘅呢啲嘅資源去鼓勵學生啦，無論係學業啊、即係進步啊、體藝啊、服務啊等等，都有好多嘅唔同嘅獎學金。基本上我哋一年我哋去頒發俾學生嘅獎學金咧，其實都接近14至15萬嘅港幣。目前咧係中一至中六嘅學位情況，我哋學校係點樣咧？目前我哋中一至中六嘅學位咧，其實都真係幾爆滿嘅。其實北區都係即係而家教育局都好好嘅，都提供咗一啲資訊咧喺教育局嘅網頁。咁如果你上去睇呢個網頁咧，就會睇到我哋學校嘅情況咧，就係基本上各級咧都係即係已經冇剩餘學額啦。咁唯一就中六係會有機會有少少。我諗如果中六嚟講，對同學個適應就真係比較會困難啲咯。我自己嘅想法都係最好真係中一開始嚟到，甚至乎如果真係有一個決心嚟香港去即係讀書啊求學，其實由小學開始嚟到咧，能夠早啲有個適應啊，喺無論英語嘅學習啊或者其他咧，嗰個機會就會大好多啊。幫我哋嘅內地小朋友問下啦，對於內地冇呈分試嘅學生嚟講咧，咁想入學校有啲咩建議咧？如果冇考呈分試嘅，應該就係好好去準備即係呢啲嘅課程。你可以睇即係去留意翻，譬如睇即係睇下你想入邊一個級別啊，即係香港嘅課程其實教緊啲乜嘢。講兩個實例啦，一咧就係我見到我哋去考唔同嘅試咧，英文係會即係我見到有陣時同學嗰個表現插班嘅時候，或者即係跨境內地嚟嘅學生咧，個表現會參差啲嘅。咁其實有時咧就唔係佢哋英文唔叻，我都有同啲跨境生傾過偈咧。其實就可能個考核嘅模式有啲唔同，題型嘅問題，題型嘅問題係啦。咁所以嗰度可能要做少少自己要做啲調適去提前預備下啦。咁呢個第一啦。第二咧就係其實高中我哋都譬如喺中4我哋都試過有收學生嘅，中3都會有。坦白講，我覺得內地嘅同學咧，譬如佢數理咧，其實都偏強嘅，係啦，即係理科比較強，係啦。咁同埋內地學生係會用計數機呢個答案，係啊，佢數理其實個思維啊、邏輯啊，全部都好強嘅。但係如果到嗰啲嘅卷別可能要用英文去係啦去作答嘅時候咧，咁又係要提前去預備，即係其實都係嗰啲知識內容咁但係能唔能夠可以用英語去能夠好好咁都去表達到或者寫翻出嚟咧？咁呢個都係可以預備嘅地方咯。那麼今天呢，非常感謝成竹樹華的校長跟我們分享了這麼多。如果呢你也想幫孩子申請北區或者是跨境區的學校的話呢，歡迎來諮詢我呀。拜拜。拜拜。